你係為藝術而犧牲啊！係啊，驚親啊傻佬！太大啦，好似係。唔緊要啦，隨即愛死。靚仔個包。不如畫粗條尾。冇呢樣嘢。點解你遮唔到啲暗瘡嘅？因為搽口啲，搽口啲。會啊！對。你冇得呀！頭先話你一早人想死。你行開先。第二個周 Sir 呢個呢個正常好多。係啊，周 Sir 真係最數嘅。冇你咁誇張。你以為你俾人教壞？好似佢俾人教壞多啲喎，而家。你有冇教我啊？我唔會教你嘅。美髮院都唔俾吸頭。吸頭。啊，即係有少少喎，竟然。好靚仔啊！放心啦，張心如唔會跣你嘅。係啊，可以啊，唔好笑。你真係有鏡啊？電話自拍，邊知啊？自拍好樣衰㗎，自拍樣衰啲㗎。我有部相機入邊啊？咩相機啊？喺我度。自己拎返啦。喺我度。攞嚟啊！點可以㗎？好紅人啊！係咪煙先？笑咧？笑，好嘢，好型仔啊！袁美文嘅，嗰邊明前笑啊！唔使笑，我搽翻個輪廓出嚟啊！因為係又搞唔係又搞一餐嘅，搞到佢塊面，你因為冇得洗面。唔得，未化落完。妝呢個咩嚟㗎？唇膏嚟㗎？唔係啊，搽埋唇膏，睫毛液嚟㗎喎。抬起頭，抬起頭。睫毛液係啦，哇！睫毛液嚟㗎。唔好啊，唔好用啦，唔好用啦，唔用嘅，呢支嘢我唔識用啊，因為費事啊。啊！呢啲就叫搽出啦。搽嘢，呢啲唔嚟。快啲快啲搽嘢啊！冇病。呢個要搽，喂。搽呢隻色啊！搽呢隻啊！幫我攞住啊！你啊，幫我攞住。你塊面嘅。快啲搽影攞啦！多支啊！一齊搽。我搽。一人一隻。冇。我要藍色。我真係好想抬高頭。點解冇色嘅？你又似你，我忍咗好耐啊！係啊，唔該嘅，真係唔該。個就太似啦！有錯哎呀！唔知係咪你嘅樣嘅問題？我多啲你嘅聲頭啦！呢個就係一種顏色嘅發條。唔係喎，你想睇大鬼唔係啱咩？唔係要兩種色頭一齊先靚㗎。睇唔到啲顏色啊！梁文婷嗰隻深色啲啊！哇！唔得，我唔夠膽啊！費事俾人散。我包書好勁。哇！多啲你個頭啊！啫嘛！呢個咩隻眼？係啦。點解眼影搽面嘅？似啊！我都識用係啊！好正啊！我多啲啊！搽咗你隻眼唔得啊！做乜嘢？做乜嘢？死好恐怖啊！哇！呢隻色你死人！怕冇嘢冇嘢事，對得住。
我想化嗱個打幾？嗱，等等啊！查翻你。哇，好靚仔啊！喂呀！呢個由肥師，唔係肥幫佢師畫嘅轉手，好好笑啊！咁先型㗎嘛，要查添。啊，你咪停咗未先？我冇啊，我冇整咗佢啊，我整咗幾耐。咩你整過你？一時都冇喎呢邊。嗱，查翻啲正相我有嗰啲啊！我覺得你哋唔好閃一閃啊！按節目，因為呢啲係有閃粉嘅啫。我睇你點樣洗。周 Sir 第一個記咗好多啊，原來我第一個傑作仲好過你嘅。唔知係咪周 Sir 靚仔啲啦嚇？我呢邊係冇嘢。有冇唇彩啊？誒，拎過嚟啊！冇啊，用唇膏嚟啊！正面。喂，過嚟，落嚟。姐姐唔會蝦你㗎，蝦得太遲啦。俾人打魚。唔好用我。好似 A 咁樣。嗱，姐姐唔會蝦你。有薑茶白色啊！好啊。冇白我色搽唇膏。喎。真係唇膏嚟㗎？唇膏嚟啊！藥唇膏定唇膏嚟㗎？用唇膏。哦。冇食姐姐心。係啊，我知啊，我可以幫佢檢查啊嘛。之前有知㗎。第一個都係失敗㗎啦，通常。但我第一個好成功啊！第一個就係周 Sir 啦。唔好啦，實在我拉屎。唔玩啊！拍啦！睇因為太恐怖。唔得啊！喂，整翻先啦，好紅啊！整白色啦，整白色。係咯。算咩？有得佢咁樣啦。呢啲係坐翻你個低。你講咩？左型啊？等我整翻。姐你唔好填啊！唔好填到燒死。呀，得啲做乜嘢啊？你扮熊貓啊？紅書啊！我驚有跌落去嗰條坑嗰度，你等我一陣。應該唔會跌。如果邊條毛你 send 信息俾我啊？係咯。我意氣用事。好煩。8分鐘啦已經，我哋足足化咗妝成8分鐘啦。唔緊要。有大把電。嗱，我幫你化翻白佢啦。姐姐唔會蝦人㗎。係咯。喂，但係咁樣咪唔覺蝦人先咯？嗰啲色係完全上。得啦，咁就得啦。你攞人做一睇我哋人俾你打語咗啊！你真係好心識啊！佢哋變態。係啊，你真係好似俾人打語咗。你自己打語自己啊！原來，我都明白嘅你呢啲暴力狂。坐翻你個低啊！打你啦！玩啊！都係整咋？係咪眼影嚟㗎呢啲？係啊，隻唇彩嚟㗎。係咪？唔知啊。我點翻屋企啊？我落裝嘢喎。喺廁所洗啊！我哋一齊去買啊！一齊去買啊！好平嘅啫，嗰啲。周 Sir 都洗得啦。有個學生行過，你死啊！你死啦你！你俾人笑死啦你！我咪拍翻隻眼嗰度先啊！你哋好過分啊！唔係我整嘅呢度係嘛？我整佢隻。你試咗乜落妝㗎啦？算啦。咪咯，查深啲啦。係咪咳得㗎啦？得啦。你出拉出威啊！